窗簾城點解會成為業界嘅天花板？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下我哋新蒲崗嘅生產總部啦。跟住嚟，我哋窗簾城咧有代理世界各地嘅唔同嘅優質產品啦。因為喺香港咧，其實我哋買進口產品咧係冇稅嘅，咁所以我哋用咗咁多年嘅經驗，點樣去代理一啲好嘅優質產品帶嚟香港賣俾我哋嘅客戶喎。咁我哋當中有代理咗咧世界頂級嘅 Hunter Douglas 嘅產品啦。Hunter Douglas 亦都係個全球最大嘅品牌，都係最頂尖嘅品牌之一啦。咁我哋除咗有好嘅產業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好嘅生產線嘅喎。帶大家嚟又再睇下。咁我哋好堅持喺香港生產啦，因為喺衞生上面嘅監控咧，我哋係非常之嚴謹啦。同事們喺生產嘅過程都會戴上口罩，仲有我哋強調所有布唔可以拖落地下做嘅，因為地下真係好多細菌。再加上咧，我哋亦都引進咗呢個美國嘅消毒設備啦，係一個手術室都會用到嘅一個消毒設備。佢每1分鐘咧都會釋放出30萬個嘅H2O2 去殺死好多表面嘅細菌，令到呢一度咧接近係一個無菌嘅空間嘅喎。再加上咧，我哋除咗有生產線之外啦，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專業嘅燙床布啦。另外咧，我哋仲有全香港唯一一台高溫定型嘅消毒機。呢一個機咧本身要有好大嘅電壓啦，同埋要有一個生產嘅工場去配置一路生產出嚟嘅產品咧，去控制翻擺翻入去做一個高溫定型嘅最後程序嘅喎。因為正到最後嘅程序嘅時候，佢有機會會縮水。縮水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工場有車間去即刻配合翻成個窗簾嘅整體高度。再加上咧，我哋本身有自己嘅生產嘅一個安裝團隊啦。安裝團隊就係管理關喺軌道上面啦。窗簾軌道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喎。加上咧，點解會成為呢個行業嘅天花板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有完善嘅管理，除咗有自己 ERP system 啦，我哋仲有 server 去管理我哋客戶嘅訂單。呢啲 server 我唔做外掛嘅形式啦。點解咧？我哋唔將佢交出去出邊嘅 server， 係因為我哋要好好咁樣保障我哋客人嘅私隱啦。因為你嘅電話地址同埋你住喺邊度，呢度就會喺我哋嘅記錄裏邊會一目了然喎。咁所以我哋為保障客戶嘅私隱咧，我哋會有自己嘅 server 去管理我哋客戶由度尺到佢所訂嘅嘢，再加上售後服務，我哋都會一應俱全咁樣去幫佢做好呢個管理㗎。